歡迎大家翻到嚟奇靈怪怪。今次我就揾咗一個美國非常之出名或者可以話係有趣嘅地點啦。咁就係呢個 Skinwalker 農場啦。咁呢個地方呢，就位於美國嘅猶他州尤因塔盆地啦。咁其實佢就佔地512英畝嘅。咁呢，佢最出名就係有好多不明飛行物體喺個天度飛嚟飛去啦。亦都有一啲動物殘害啊，或者一啲超自然嘅現象而聞名嘅。咁佢個名其實就嚟自於有關於美國原住民啊，有關呢個變形生物嘅民間傳說。咁其實到而家呢，係有一支科學家嘅團隊係用非常之高嘅科技去調查緊笪地方到底有冇啲咩有趣嘅事，或者有啲咩特別嘅嘢，去尋找一啲奇異事件嘅根源嘅。咁話說咧，喺1994年啦至1996年呢個好短暫嘅18個月裏邊咧，咁其實就有一家人就係阿 Terry 一家人咧，就分別佢同佢老婆同埋兩個小朋友啦，就飽受咗呢個農場裏邊有好多有關呢個超自然嘅活動嘅侵擾。本身佢哋咧就一家開開心心想買個夢寐以求嘅養牛場，跟住自給自足咁樣生活落去嘅。但係因為呢樣嘢咧，佢哋只能夠去賣走佢哋其實夢寐以求咗好耐嘅呢一個養牛場啦。咁咧，佢哋咧就講咗好多有關唔同嘅恐怖事件啦。即係譬如有一啲好無形嘅力量去襲擊佢哋啲牛啦，或者有啲好奇怪嘅發光嘅球體啦。咁有啲咧就誇張到話有一隻刀槍不入，啲子彈一射到佢嘅身嗰度會瞬間氣化嘅狼啦。咁佢第一次撞到佢哋咧，就係即係撞到隻狼嘅時候，就係佢哋搬入嚟嘅第一日。咁咧呢一隻超級大體型嘅狼咧，就好平靜咁樣去接近咗呢屋企人啦。咁佢哋見到佢第一時間，梗係即係冇乜嘢，好似好乖咁樣。突然之間咧，佢就隔住咗個圍欄，咬住咗一隻佢哋啱啱買翻嚟嘅牛仔嘅頭，咁就想扯走隻牛咁樣啦。咁呢個 Terry 梗係即刻立把手槍，諗住就射落去嗰隻狼嗰度啦。咁佢就話咧，佢射咗6槍，然之後咧又揸住咗一支步槍連開咗2槍啦。咁咧佢就發現呢個子彈啊，對佢係完全冇效，好似喺佢面前氣化咗咁樣，完全係冇任何可見嘅傷害。咁嗰隻狼咧就好似咩事都冇發生過咁樣就跑走咗啦。咁咧佢仲要係喺即係個 Terry 諗住追上去嘅時候咧，就發現佢嗰個泥地上邊有佢嘅腳印咧，都係行行下喺某一個地方就好似憑空消失咁唔見咗啊，完全就係謎一樣啊。咁然後咧，亦都有佢哋就聲稱咧話咧，見到有啲牛啊，好殘忍同埋好精準咁俾人哋殘害咗。就話佢哋好似俾人用外科手術咁樣切咗。咁呢班即係 Terry 呢班人咧就話啦，佢有20%嘅牛唔見咗。咁係點解咧？就係佢哋即係就話啦，就表示就係受過令佢好毛骨悚然同埋完全睇唔到有任何血嘅殘害啊，好乾淨利落咁切晒佢嘅眼啊、生殖器官啊，或者成個後髀啊，都俾人哋精準咁切咗，好似佢哋聲稱好似用鐳射手術咁樣切開咗佢。咁佢亦都有講咧，有一次呢個 Terry 咧就帶住佢隻狗，即係見到有啲藍嘅光球喺個天度飛嚟飛去啦。咁佢見到佢入咗去一啲木叢嗰度，咁佢諗住啊咩嚟咧？咁啊諗住去睇下啦。跟住隻狗咧就跑得太快，所以衝咗入去先啦。跟住咧，佢哋一跑入去呢個黑暗裏邊，即係嗰個灌木叢入邊咧，就發出咗一個好淒厲嘅狗吠。跟住呢個 Terry 即刻跑上前睇啦，咁佢就發現有3個俾人燒窿咗嘅圓圈喺個地下。然之後咧，佢就淨係睇到裏邊咧，即係個圓圈入邊咧有個佢嗰隻液化咗嘅狗嘅殘骸啊。咁佢就非常之震驚同埋恐慌啦，咁啊離開咗嗰度啦。咁然後咧，佢就話更誇張嘅咧就係話佢有見到成日喺即係佢成家人都一齊成日會見到有喺夜空裏邊成日會見到一啲橙色發光嘅圓形好似門咁樣嘅嘢。咁佢就話咧，嗰啲門入邊咧會有啲不明嘅飛行物飛出嚟啦。佢就話有3種好唔同類型嘅不明飛行物啦。咁佢就話有啲係一個
小型好似雙形嘅物體啊，或者一個40英尺長嘅飛船啊，或者非常之多個好似足球場大細咁樣嘅巨型飛行器喺個天度飛嚟飛去。咁佢亦都有話啦，曾經有見過呢啲人形嘅生物啦。咁阿 Terry 個老婆咧就話啦，佢成日咧透過天上面見到嗰啲圓形橙色嘅傳送門咧，見到啊有一個7英尺高嘅人形生物喺度觀察佢個成家人。咁佢唔止呢啲嘢，仲有一啲係有關於蘇靈現象啊，即係好似有鬼咁樣啦。咁佢就話啦，有一啲咧就係佢喺個房入邊啦，咁佢就將買翻嚟嘅嘢或者包裝好嘅家私啊、成啊放喺個地下嗰度啦，跟住但係佢會突然之間咧好重嘅嘢嚟啊，呢啲全部都係會無啦啦自己喺度喐，或者完全唔見晒。咁有陣時咧，甚至乎啦，佢就話咧，成家人咧去翻咗屋企之後咧，就發現咧門會喺入邊俾人鎖住咗嘅，即係反鎖咗，令到佢哋入唔到去個門入邊啦。咁佢哋就唔清楚點解嘅。咁咧，佢有陣時咧，佢哋夜晚咧就會聽到喺天上邊咧有聲喺度，有啲好洪亮嘅聲啦。佢就話係一種好刺耳、好有金屬感，佢辨認到係咩嘅聲。咁佢咧就話佢哋喺個正上方嘅空白處嗰度咧就喺度寫字，但係佢係完全唔知佢寫咗啲咩字嘅。咁喺呢啲故事之後啦，就因為有人咧，即係有一個億萬富翁啊，阿 Robert 咧就非常之好奇啊，所以佢就喺1996年嗰度咧就買咗成座呢個牧場啦。咁佢咧就利用即係自己對呢個牧場嘅資助啦，就去睇下到底係咪真係有超自然嘅現象，或者有啲乜嘢秘密嘅私人研究啦。咁佢咧就去調查呢樣嘢啦。咁就揾咗呢個天文學家呢個 Travis Taylor 博士去研究呢個農場啦。咁呢個團隊咧就用咗一個探地嘅雷達啦、無人機同埋好高功率嘅雷射啲工具啦，佢哋就希望揾呢個用科學去解釋呢啲奇怪嘅現象啦。咁咧，佢就揾咗一個比較出名嘅國家發現科學研究中心，即係 NIDS 咧，就收購咗呢個農場，然之後一齊去揾咗一個資深嘅科學家，即係好似啱啱所講嘅天文學家啊，咩學家都有啦。咁就整咗個全職嘅團隊，就佢記錄咗成百幾單離奇事件嘅，但係咧最後咧其實咧好認真咁講咧，就係揾唔到一啲好證據確鑿或者經呢個同行評審到嘅物證。因為咧呢啲現象反覆令到佢哋嘅高科技啊嗰啲錄嘢嘅所有嘅器材都成日會壞啦。咁呢個 NIDS 嘅生物學家咧就記錄主要發現咧就係話佢哋呢啲生物同埋呢啲不明嘅嘢咧，其實就係有一種智能喺度嘅，佢係好似貓捉老鼠咁樣嘅互動啦。咁佢咧就有即係呢個生物嘅團隊咧就得出個結論啦，控制呢個牧場入邊所有嘅實體其實都有一個預知嘅智能嘅。咁佢預知啲咩咧？就係佢會知道你想放個鏡頭喺度影佢，所以佢哋就會避啦。咁佢即係呢啲現象，即係譬如可能啲生物啊，或者一啲 UFO 咁樣，其實佢哋係完全了解呢班科學家上嚟做乜，所以佢哋永遠咧都淨係會出現喺呢個攝影機嘅視野之外啊，或者喺呢啲攝影設備對佢哋開始投射嘅時候咧，佢哋就會即刻消失。然之後咧，就有一啲佢哋的確就係為咗影到有實證嘅，就喺光天白日之下咧，就一大堆牛咧俾人哋切開啦。咁呢個團隊咧就親眼望到呢啲現象喺佢哋面前發生。咁佢哋咧就發現有一隻牛咧喺個光天白日之下咧，俾人哋完全開膛破肚啊！即係佢係直頭係佢哋記錄低咧，就係唔夠一個鐘頭之前咧，呢隻牛係仲在生，而且係非常之健康。佢就發現咧，成地下都係冇血跡。咁佢就即係呢個生物學家同埋佢嘅團隊就指出，其實呢個佢哋就證實咗 Terry 嗰家人其實可能係冇講過大話，因為佢哋發現咧同佢哋嘅經歷非常相似。喺呢隻牛嘅屍體上面咧有一個好精準嘅手術切口啦，就發現周圍其實都係冇血跡嘅。
咁另外啦，呢班人咧亦都睇到好多唔同嘅神秘生物啦，即係譬如有一個佢稱為樹上間諜嘅物體啦。咁呢個生物學家咧就話啦，佢喺夜間巡邏嘅時候咧就曾經報告講過啦，佢就話睇到一個好體型巨大，類似呢個大腳怪嘅人形生物啊，喺大約50碼以外嘅一個樹枝上邊啊，喺度望住佢。咁佢嗰陣時咧就第一反應咧就係開槍對住佢。咁佢一開槍嘅時候咧，呢隻嘢就瞬間消失咗啦。咁咧佢亦都有其他唔同嘅研究人員咧，成日都記錄到有啲唔知咩嘅掠食生物喺度行嚟行去啦。咁佢哋咧就聲稱呢啲生物咧就好大隻嘅，而且佢嗰個紅眼睛咧就會喺黑暗之中發出一個好強烈嘅光芒啊！而且咧佢哋試過開槍打佢，佢哋完全係好似防彈咁樣唔食子彈。然後咧，亦都有一班嘅研究人員咧就發現啊，有一個物體喺度發出一啲破壞咗呢個磁場嘅無形物質啦。咁呢啲磁場咧就係會令到佢哋嘅所有遙測嘅設備冇晒爛嘅，會即刻即係譬如可能佢一掂到呢個磁場，佢會直接成個相機冇電啊，或者有陣時佢可能局部會令到某啲地方嘅輻射水平極急速上升啊之類嘅嘢啦。咁佢亦都會有即係啲研究人員就話有陣時咧會無啦啦咧會感受到一個難以生存嘅恐懼同恐慌啊。咁佢就話呢啲恐懼同恐慌咧就冇預警咁樣會突然之間出現。咁佢哋咧就推測啊，呢一種咁嘅現象亦都係關個磁場事。咁佢哋就會發出一啲低頻波啦，就可以控制呢個腦嘅杏仁核啊，令到嗰啲人咧就開始好驚、好驚、好驚咁樣啦。咁呢個 NIDS 咧，令到人哋佢覺得最不安嘅發現咧，就係呢種現象咧，唔係局限於泥土嘅，係會將佢跟住佢哋，即係唔係局限於淨係呢一個農場，會跟住佢哋翻屋企咁樣。咁咧就有好多個唔同嘅科學家同訪客咧就話啦，呢個超自然嘅活動，即係譬如嗰啲漂浮嘅光球啊、影子啊，或者嗰啲騷靈嘅現象咧，會跟住佢翻到去幾千英里之外嘅佢哋自己屋企咁樣，好似傳染咁樣。所以咧就其實就係算係可以話係好恐怖嘅呢件事係，就比較有真實去支撐住成個背景故事，同埋支撐住成個傳說咁樣咯。好啦，歡迎翻到嚟第二節，講下有關 NIDS 啊，到底最後發生咩事？呢個 NIDS 咧就收集咗好大量嘅數據啦，咁佢就喺呢個農場入邊咧就真係俾佢體驗到個超自然現象喎。農場嘅異常現象可唔可以俾人攞係整成武器，或者會唔會對呢個國家安全構成威脅啦？秘密超自然計劃嘅，佢個名咧就叫